尖沙咀九龍酒店過往通常咧，以前細個嘅時候會嚟食 buffet 啊，可能食中餐啦。咁今日咧好特別，係食一間日本嘅居酒屋。話說呢間哇好嘈，中間度呢度。咁話說咧，好多人都咁講啦，即係專家都話日本就嚟會大地震，應該好多人都唔會，都有一啲人咧應該暫時唔會去住日本住。咁我哋就指引。話說呢間嘢咧喺東京開過嚟嘅，咁係過江龍店啦，叫做你上網查東京過江龍爐端燒居酒屋就有依間，叫做 Nakame no Teppan 中目黑。嗱，原來彌敦道口咧係有電梯落嚟嘅，咪好似有個 duty free 咁樣嘢，可以落到嚟呢度落去下邊。傻咗！跟住原來咧 B2 出口都要出到嚟呢度嘅，嚟到呢度啦。鼎城日本居酒屋嘅文化，一坐低梗係要嗌酒飲啦。即係門口話咗唔好影相啊，但係我問咗 staff 佢話可以影嘅，自己影啦。飲杯，生日快樂！好得意啊！呢個咧會係拎嚿嘢嚟搽麵包同搽餅乾嘅，可以佢話我嚟搽麵包或者搽餅乾。試下個蛋先。咩啊？蛋卷。都係咁啦，不過好熱鬧啦，好滑。忌廉芝士同埋蜂糖，即係蜜蜂啲蜂蜜咁樣啦，好啦。飲都好大。試下先啊！好清新喎。餃子，煎餃子。剩翻飯㗎。其實我都做咗一段時間，我都做咗一段半塊嘅，唔好意思喎。我仲係埋泰國咧。哎呀跌咗，而家有我就。呢嚿吞拿魚腩勁好味，外脆內腍啊！跟住試呢個魷魚，叫做鹽身魷魚，會鹹鹹地啦，有好少少嘅辣味啦，配合得好好。跟住就係試呢個青魚半熟蛋薯仔沙律，佢個沙律醬調配得好好味。薯仔嘅正啦，通常薯仔沙律唔會唔好食。跟住食咗呢個味淋嘅魔鬼魚魚翅，梗係正啦，助酒小食。我都冇，因為我諗住一定冇㗎啦。跟住我哋每一個人嗌咗一份菜，18蚊一份，係要點呢個魷魚醬食嘅。唔係比起以前啊嘛，係咯。密咗，係啊，密咗，唔知道。哦，一支借咯，佢有好多啊。我乜人都唔借。係咯，我想食咯。呢個就係甲螺燒。試下。好香啊！又幫你切嘅。好啦，朋友生日咧好靚啊，個蛋糕可以咁樣。你一擺低隻腸，你唔係擺低先。係啦。呢隻生蠔因為配咗海膽汁，勁鮮甜。最後用呢個好好味嘅和牛三文治嚟作結。其實人均500幾蚊，居酒屋嚟講好抵食。講日文係咩啊？我咩都多個劑嘛。單 chubby 啊，